大家好，我係布巴。今次好開心獲得澳洲著名天然健康寵物食物品牌 Ivory Coast 嘅邀請，去試食肉丸喎。肉丸乜狗狗都食得嘅咩？係啊，原來咧 Ivory Coast 咧，佢哋有一個無穀冷凍羊肉與三文魚嘅肉丸成丸餐喎。咁咧當然要俾布布試下啦。布布淨係睇到個包裝已經舐晒脷啦。講開包裝呢，我想講呢 Ivory Coast 嘅包裝真係好細心喎。有幾細心啊？佢呢原來係有個 zip 啊，有密實袋嘅功能，就唔使擔心有異味或者有其他嘅食物嘅味道入咗個食物入邊啦。今次 Ivory Coast 嘅冷凍肉丸呢，係以真正肉類呢為主要成分嘅喎，配搭健康嘅蔬菜啦，同埋必要嘅維他命，咁就提供呢全面嘅均衡營養俾狗狗嘅。同埋呢，唔好睇佢急凍喎，咁呢，佢係不含人造色素啦、香料同埋防腐劑，確保呢狗狗嘅每一餐呢都係純正天然嘅。而肉丸整俾狗狗食非常簡單，只要攞熱水呢放入去，然後呢好簡單好快灼一灼，然後可以作為主餐、獎勵零食，又或者好似布布咁樣做一啲嘅乾糧配料都得嘅喎。哇！見到粒粒飽滿嘅肉丸，亦都聞到呢有陣陣羊肉同埋三文魚嘅味道，就知道呢好足料啦。哇！布布已經急不及待呢要試食啦。講開 Ivory Coast 嘅無穀冷凍羊肉與三文魚肉丸成丸餐呢，點解咁香噴噴呢？係因為呢佢哋呢係採用由專業動物營養師研製，採用呢高品質人類食用級食材製造㗎。見到布布只係不斷食佢飯碗裏邊嘅肉丸，就知道肉丸係有幾好味。Ivory Coast 嘅冷凍肉丸除咗好味之外呢，亦都有好多益處嘅喎，包括佢係無穀配方啦，溫和腸胃，適合敏感體質嘅狗狗，好似布布咁樣啦。同埋呢，佢有 Omega 3同埋 Omega 6嘅脂肪酸，可以維持到皮膚同埋毛髮嘅健康。最重要係咩啊？最重要呢，佢含有天然嘅益生纖維，亦都可以幫助消化同埋維持到腸道嘅健康㗎。話口未完，布布就食晒啲肉丸啦。咪住先，布布，你啲主糧呢？喂，你去邊啊？Ivory Coast 嘅肉丸美味又易煮，快啲買包俾你主子試下啦！